唉，依家我又喺呢個呼和浩特嘅成吉思汗公園後邊呢個像，唔知係乜撚，係咪佢老母呢個生咗咁撚多？諗住睇下成吉思汗個歷史文化，入嚟公園度睇下，呢個像啱埋佢老母嘅。依家零下18度到啦，但係啲太陽真係好撚勁，啲紫外線，哇！你睜唔開眼，你去揾下後羿去射撚冧佢先得，睇嚟要。哦，唔係佢阿媽嚟嘅，草原聖母啊，鬼影都冇隻啊，凍撚到。呢個峽谷榜樣冇料到嘅喂，呢個瀑布結晒冰啦，周圍都冇嘢睇啦，有一片雪茫茫。走啊！呢個公園冇嘢睇嘅，啊，你哋唔使嚟啊，揾笨賊嘅呢個，啊，拜拜。